如果咧你嘅深蹲咧係咁樣去到做嘅話咧，如果你嘅深蹲咧係挺直晒條腰，膝頭哥推前咁去到做嘅話咧，好，今日教大家咧去到做深蹲啦。咁啊深蹲咧好簡單嘅啫，挺直條腰，兩腳打開放流闊度，蹲低上翻嚟，膝頭對翻住腳趾尖。咁如果咧你想去到做得仔細啲嘅話咧，我哋係可以攞翻個打狗棍出嚟嘅直線。OK， 咁咧我哋主要睇咧就係睇我哋腳踭、下尾中段同埋膊頭呢3點嘅。OK， 首先咧你哋條腰飛喺坐向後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膊頭係要對翻條線上面嘅。OK， 腳踭、下尾中段同膊頭就係咁啦。第二啦，我哋就會攞支棍啦，擺喺我哋嘅背脊啦。由我哋嘅頭、膊頭、條腰、pat pat 嘅位置都黐實支巴嘅，就唔好咧咬腰嘅。呢度中間唔好有條罅嘅。OK， 收緊下心，做深蹲，蹲低向後，上翻嚟，就係咁啦。成個都貼住嘅，就係條腰係直嘅。如果咧你嘅深蹲咧係咁樣去到做嘅話咧，咁即係證明我哋咧內收肌群太緊啦。咁我哋去到做留意就係盡量將個膝頭打翻開去到做一個深蹲嘅。咁如果咧打翻開好難的話咧，我哋可以攞個風毛拿多啲咧，去到鬆大髀內側趴喺度，就係鬆大髀內側啦。如果你嘅深蹲咧係挺直晒條腰，膝頭哥推前咁去到做嘅話咧，咁咧我哋首先就將個盤骨推向後去到做嘅。OK， 推向後去到做嘅。咁如果咧好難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後邊準備張凳，我哋幻想咧係坐喺後邊去到上翻嚟嘅，坐喺張凳上面上翻嚟，就唔係垂直落，膝頭哥唔係推前嘅。OK， 咁如果咧你嘅深蹲咧係蹲低落嘅時候咧，隻腳會拎起嘅，蹲低落去嘅時候隻腳會拎起嘅，或者個人好容易挨向後邊嘅。咁咧我哋呢個時候就要放鬆個頸骨前肌啦，就攞個風毛拿啦，打直，放鬆個頸骨前肌。OK， 當你鬆得多嘅時候咧，就會做到啦。或者咧，可以攞少少工具啦，墊高少少個腳踭，去到做深蹲。咁你相對地咧就會容易咗㗎啦。OK， 加油！